去邊？話說我哋頭先我哋等咗勁耐，搞到而家唔玩，嘥我哋時間。係咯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啦。我哋而家去邊啊？睇下先。不如去攀爬架咧，你哋玩啊？射箭場啊！去嗰度玩下啦。射箭場啊！唔係場啊。射箭場。去嗰度睇下啦。好煩。喂，你有冇硬幣啊？我同你換紙幣啊，20蚊。我都係得人民幣啫喎。紙幣我啊！我都係得人民幣嘅紙幣啫喎。最衰入唔到啦！我帶紙幣啊，好後學啊，入唔到㗎。行啦！飲啊！邊個飲啊？我想飲。唔係啊，入唔到㗎。我有入唔到㗎。我想飲不過唔得。你請我哋飲啊？你話㗎？入唔到㗎。走啦。我喺度教堂咯。咁話時話彈床喺邊㗎？係咯，我屈就。又見到你嘅，我玩嗰個好咁好啦，而家我哋邊個敢挑戰呢嚿嘢？冇人，我唔俾玩，玩到咩？你玩咩？你哋5條友邊個夠膽？你玩咩？你哋揾到話你啦！喂，梁家偉，你哋過嚟啊！好啊，你哋全部過齊啊！你贏咗，我俾晒嗰20蚊嘅人民幣你。好啦，就呢個傻仔搖到死咗咁。邊婆玩自轉啊？爆旋陀螺啊！呢個隻傻仔。好玩咩？傻仔。跟住俾兩個大佬逼到就嚟死啦！佢就嚟要嘔白泡啦！我唔玩啦！佢就嚟要嘔白泡啦！呢個傻仔快要嘔白泡！咪就玩啊！玩死佢啊！有快落嚟啦你！傻仔嚟嘅都話你係傻仔。好啦，到你啦！又一個傻仔又嚟要死啊！知唔知喺邊咁？係啊，許願紅啊！係咪真係許願紅佢哋走咗啦，我哋今日，停啦！你好似走返嚟咩？停啦！我睇咗你哋班講到啊！邊度玩啊？停啊！落嚟啊！你係攞咗我啲嘢食啊！攞翻嘢㗎！佢幫媽咪攞㗎，俾人拆鬼咗。關我哋乜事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去揾翻我哋啲同學吳子琪啦。後裝我哋又見到2位同學啊！留心啊！哇！我哋5個傻仔終於見到一班同學啦！5個傻仔又行啦。唔係啊，你有冇？我真係好想嘔喎！我揀佢，你咪買咗飲啊！唔錄啦，好唔好啊？幫我拎住啦。我真係頭暈眼花。頭先都叫你唔好玩㗎啦。喂！你係笨蛋啊！俾佢出嚟。喂，行啊！好想嘔啊！玩具槍仲玩玩具槍，好低 B 啊！我就係知道我呢個好想嘔。哇！5個傻仔手散咗。揸翻住，我打電話。好啦，咁我哋再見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